呢個花菇仲係貴過啲鮑魚。今日去食一間連續7年攞米其林推薦，日日排隊排長龍。聽講老細仲係響香港開咗好多年先返廣州嘅，出品非常穩定。Anchor 冇得拖，今日嚟到越秀食一間港式麵館華福五寶麵，入邊個環境都係得寥寥幾張台。哇！呢邊個飯堂真係好骨子啊！超級牛腩麵，牛腩足足有6塊，牛腩肉非常厚實，一塊都頂我2隻手指咁大。夠晒腍啊！而且牛香好足，充滿住嗰種咁嘅滷水嘅嗰種味喺牛腩入邊。牛腩因為食落去好爽嘅牛腩，又夠大塊。重點係牛腩燉煮都唔會太腍，而且每一嚿都帶住筋皮，越嚼越香。又唔會話好似啲竹升麵咁彈牙，但係佢都索晒入邊啲牛肉同埋啲滷水嗰種湯汁喺啲麵入邊。我啲蘿蔔真係好似嚿玻璃咁，哇！好清甜咁嘅蘿蔔，一啲渣都冇嚟睇，一啲渣都冇。魚皮炸到真係表面好似結咗霜，一層霜咁樣。哇！好貴，而且仲點咗一個花菇麵，足足有3大塊花菇，每一塊都有手掌咁大嘅。呢次個花菇麵就揀咗一個粗麵，佢成碗麵我仲未食之前，我已經聞到啲花菇味係湧晒出嚟，真係。呢個花菇真係，個花菇我筷子係夾唔起身，我筷子係完全夾唔起身嘅，塊塊到真係。超級嫩滑真係，呢個湯頭吸收咗花菇本身嘅鮮甜味，真係鮮上加鮮。而且呢個花菇仲係貴過啲鮑魚，真係理所當然一件事。呢個花菇麵食落口真係一啲渣都冇，而且花菇厚實嘅口感真係好食過鮑魚啊！店咧雖然咧啲價錢會相對於其他啲麵館會貴少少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嘅出品同埋份量對得起佢哋嘅價錢。又係光盤嘅一日啊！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